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霍哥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家聪啊。我想讲咧，我觉得自己好犀利啊呢排，因为今日啦已经系我连续第三日拍霍啦。咁我话说我前日啦就同阿多姐迪朗去拍摄嘅，咁我就拍咗霍啦。琴日就同一班旧同事去咗烧烤，我都拍咗霍嘅。同埋我去烧烤已经劲啊，大佬，夏天嘅我会去烧烤，呢个一个创举，我觉得。咁而今日啦，点解会拍霍呢？就系因为一间亚太就会嚟揾我拍一啲佢自己嘅片啦。咁都系关于魔术嘅，所以都想拍一拍，睇下有冇啲咩得意嘢发生，咁啊可以记录低啦咁样。我唔知呢条片出先啦，定系另外两条科出先啦，或者系会唔会有啲科系唔出嘅咧咁样？啲好似泰国科，我谂我出呢条嘅时候，泰国科应该未出噶啦。嗰条系我上年同浩啲去泰国拍嘅片嚟嘅。我发现一样好得意嘅嘢，依家大家都戴口罩啊嘛，所以其实我未必要讲嘢嘅，可能我就咁样口噏噏，即系肯喐嘅时候咧，跟住我翻去。我配翻啲音落去都得噶喎，即系其实我想配咩音都得噶，你谂下，系嘛？即系譬如怎喐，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系浩迪。玩完咩都唔使拍啦，今日条片就到呢度，多谢大家，再见，拜拜。我系第一次听讲有人直播嘅时候个网成日 lag， 已经唔系网啦，已经唔系网嘅问题噶啦，已经个 capture card 狂。自動斷咯，即係第一次聽人睇啲氣場有問題嘅時候，佢哋係選擇拜神，佢哋今日就喺度拜神。不過我覺得幾神奇嘅，佢哋科學嘅方法用唔到，就要用啲迷信啲嘅方法咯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大家如果睇開我哋微辣嘅 live 咧，發現成日都有問題，一係斷線啊，一係叻啊，一係就窒啊。但係其實我哋換埋條光纖線啊，又換埋電腦，換曬所有嘢都係咁樣。於是佢哋冇辦法之下咧，佢就決定試下拜神睇下係咪有事啦。如果冇事咧，證明拜神真係有用，大家就期待一下。捉到啦！我有正式 production 一年已經翻咗嚟。我十一點就企喺街度啦。企咗喺度做咩啊？企咗做咩？你唔係保安，你做乜企喺度啊？我希望你可以坐喺度。今日係2020年嘅5月20日下晝4點，注定偷懶一次，企圖用蝦條嚟收買我添。OK， 阿泰嚟咗啦。咁大家發現啦，我換咗件新衫，新嘅。魔術可以玩魔術的衣服，但是犀利之處就是可以被人檢查的，即是你玩完之後你就說很厲害，這麼犀利的，這個時候你抽魔術衣服下來給他隨便檢查，見到泰哥就代表今天是有新魔術看了，我們現在就找一些同事玩魔術了，來指標就有人在這裡放什麼小仔，是不是魔術了，不看好走，行不行，我想變個魔術俾你睇 ，Kiwi， 好嘅，好加速。我同你玩魔術啦，好嘛？你好。嗱，呢個副牌你檢查佢啦，你幫我睇下冇問題，跟住可以洗面佢得嘅。停。停一陣先。嗱，記住個牌，俾埋俾佢睇，可以俾埋鏡頭睇，俾佢睇到。OK。得未？得啦。OK， 嗱，咁我唔需要用呢牌啊，你揸住牌。呢牌你隨便嗌停噶嘛，隨便抽到噶嘛。我依家冇可能知係牌咩牌嘅。我想講咧，其實我唔係要知你牌咩牌。其實你未抽之前我已經知道你會抽到呢只牌。點解啊？係啊，呢個係魔術師嘅能力。咁係咩牌啊？係咩牌？我唔使就講。其實呢牌咧，我最要擺咗喺我呢三隻。見唔見到？係呢只。呢只係咩啊？同呢只一樣。你嗰只係咩？唔知。你嗰只唔知咩？哦。你嗰只就同我呢只一樣噶，呢只係咩啊？同你嗰只一樣咯。嚇？係啊，你嗰只係咩？我唔講得噶嘛。嗱，咁你話俾聽你嗰只咩，我就話俾聽我呢只咩。你只可以跟住魔術師。哦，好啊。眼眼眼都唔同你，有咩點解？我第一次同你玩咋？你嗰只咩嚟噶？七。咩七啊？花。花？哦，梅花七係嘛？係嘛？咁啱嘅，我呢只都系梅花七。點樣證明到係咧？證明唔到。但係佢印嘅時候，我話你印只梅花七落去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我揾啲記錄俾你睇。啊，但係唔緊要嘅。你想證明啊嘛？係啊。睇住咯。我今日將呢牌啦，睇住，我將攞出嚟。
跟住咧，你就要證明啊嘛。係啊。當咗反轉嘅時候，你發現啦。哇！佢真係真係梅花出嚟嘅。係喎。嗱，唔單止咁樣，我而家再將佢擺翻落去，擺翻落去，咁你發現啦，依家呢度咯。誒？佢真係梅花出嚟。真係。點解嘅？喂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呢個魔術就係令啲女仔咧主動去摸下你。但係你睇嗱，你 feel 下，佢真係。衫嚟噶嘛？系真系衫嚟噶咯，但系啱啱唔系咁噶，啱啱系咁样噶嘛。系啊，我哋称之为魔术。O K O K， 正啊，多谢你，thank you， 喂，搞掂。阿泰每次嚟都会帮我睇一睇我啲咩好用嘅。呢只嘢咧，我唔系讲，就系真系超有米。你睇下呢度呢扎都系佢啲道具嚟噶，不过佢啲道具经常周围放嘅。佢有时买咗翻嚟咧，直头开都冇开嚟睇嘅。次次咧同家聪交流魔术咧，我都直接喺佢度抄啲嘢，佢都系唔知咩嚟噶。其实系咁。即係隨住網絡嘅發達啦，即係魔術呢樣嘢越嚟越俾好多人去踐踏。咁我見到其實周圍好多魔術師咧，其實都好辛苦，做唔到佢想做嘅嘢。我每次見到呢啲，我個心我就好痛，所以我就抱住去幫助下佢哋嘅心態。見到佢哋出到咩產品，我就盡我嘅能力去支持佢哋，就係咁啫。聽埋魔術啊 ，OK， 嗱，第一隻擺先啦，你打啊，每隻唔同啊嚇，一副。用上咩牌？跟住嚟咧，好重要嘅，你帮入边随便指一只出嚟，指一只啊！你中意边只，大胆咁样指落去得噶啦。OK， 呢只边只？红心女，红心女，非常好 ，perfect 嘅。OK， 你跟住嚟啦。咁玩呢个魔术咧，除咗啲红心女咧，仲需要几只牌需要用嘅。嗱，第一只咧就喺呢度嘅。哎，哇！嗱，呢只系咩嚟噶 ？Joker 啦，呢个第一只啦。第二只咧，第二只都系咁。哎，估唔到你啊，同一个方法变咗出嚟啦。哎呀 ，OK 嗱，咁两只 Joker 咧，同埋你用心女嗱 ，OK， 嗱，头先冇住啦，跟住落嚟用到嘅咧就系呢度啦，呢度三只牌嘅啫 ，OK。但系最重要咧，都系你只红心女，呢只你随便拣出嚟噶嘛，系咪先？嗱，我攞只红心出嚟先啊。擺啲位置，唔得會企身。慣咗啲，佢做開職業表演嘅，慣咗唔可以同個客人啦，所以就企身影你唔到喎，睇唔到 ，OK 啊， okay. 還好啊，係咪先？我意思啊，紅心女攞出嚟先啊，然後咧我將你隻紅心女嗱攝起兩隻牌嘅中間位置啊，見唔見到 ？OK，OK， 嗱留心望住咯，兩隻 Joker， 你隻紅心女攝在中間位置啊嘛，嗱睇住喎，冇眨啊，一瞬間就一二三。嗱，有隻紅心女咧，你發覺就喺兩隻竹卡中間反轉咗嘅，係咪？嗯。嗱，得睇唔清楚，好正常嘅。哇，幾勁喎呢招！哎，即係學識呢招，如果譬如你因為你出下街，你發現條底褲調轉咗著嘅時候，你又唔方便喺人哋面前剝咗條褲換咗條底褲嘅時候，你只要喺度搖一搖佢，條底褲就去翻一個正常嘅位置。都未完嘅，哎，你唔好搞到好似最後一個效果咁，未完嘅其實嗱，嗱啱先就睇唔清楚啦，睇唔清楚啦。紅心啦，試多次俾你睇嘅。嗱，今次咧一樣啦，將佢攝落大概嗱，誒嗱中間位置啊 ，OK， 見唔見到？咁裏邊啊頭有隻 Joker 嘅，嗱尾嗰度都有隻 Joker， 即係夾住佢嘅 ，OK， 係嘛？留心望住啊！今次特別啲少少嘅，啱先係搖一搖佢反轉咗啊嘛，留心望住。穿咗第二種顏色嘅底褲，你又唔中意呢種顏色，你又唔方便喺人哋面前換條底褲嘅時候，你只要搖一搖佢，條底褲就會變翻顏色。Oh my god！ 哦，所以我本身紅色嗰只紅心女就變咗呢只藍色紅心女。冇錯，撲你個街，咁你賠錢啦。係咩？我買唔單止係咁，唔單止咁，留心住，仲未完嘅，留心啦。呢只啱先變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！知唔知發生咗咩事？各位觀眾，你要發覺蟬虎皮牌佢都變緊曬唔同嘅公仔。哇！如果一日你朋友聚會，你見到好多同學好耐冇見嘅時候，你仲喺嘘嘘嘘，佢哋全部人嘅底褲都會變咗另外一種顏色。哇！我哋今日過嚟傾魔術，冇理由淨係得我玩俾你睇噶嘛？你有冇諗住玩翻個俾我睇？等我都學下嘢。其實我今天本身是穿金色底褲，看住我，我只要噓噓，就變成黃色了，喂，白色啊。
唔該，多謝曬。即係基本上咧，我哋好似次次傾親魔術咧，都係你變魔術。係啊，我掉一個 trick 出嚟嘅，因為我咧比較擅長咧就係記 trick。我比較擅長係忘記啲 trick。係啊，我同一招可以教佢三次嘅，點解？第一次同佢玩完之後，佢勁唔勁啊？家聰話勁喎，呢招點做啊？之後教完一次啦嚇，然後教咗大概三個月之後咧，我再玩咗，喂，記唔記得呢招啊？勁喎，點做啊？之後一年基本上可以教佢三次。所以我今日先要專登拍翻條片，因為我驚我第時唔記得咗我識你哋。哦，原來我識呢條友喎。哦，阿泰，哎呀，頂！我以為金城武點，原來佢叫阿泰係嘛？阿泰，嗱，有副牌啦，你買副牌翻嚟，正常人啦，即係可能學生佢仲未有經濟收入啦，即係問屋企人攞錢啊各方面，咁就唔好用呢啲方法，即係可能真係靠自己練先。但係當你出咗嚟做嘢嘅時候咧，你就攞錢去做到啲自己想做嘅嘢。咁我就攞錢咧，我就訓練咗呢副 pair 牌。訓練出嚟嘅呢副牌嚟。係啦，佢因為佢自己識變魔術嘅，就唔使我變噶。通常魔術師都係咁啊，叫你抽只牌，抽完之後呢樣嗰樣，我就自己唔知點樣揾翻出嚟啦。唔需要啦。嗱，咁點樣做咧？我示範一次啦。嗱，呢副牌咧，我想你嗱，每一隻都唔一樣噶 ，OK。我想阿泰你隨便抽只牌 ，OK， 記住佢，俾埋鏡頭睇，係啊，得未 ？OK，OK， 得嘅，我幫埋翻落嚟。啊，好，呢個位置 OK， 喺度。嗱，咁依家咧，我唔知牌咩牌噶嘛，但我唔需要專登揾佢出嚟。我中意俾啲錢佢，正所謂有錢使得鬼推磨，有錢使得鬼推磨。呢個我俾個，你有個5蚊，嚟啊，睇住，一二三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他是被我訓練過嘛，每次的結果都是一樣的，這一張牌都不關事。哦，我搞錯了，面頭，第一張牌，打一下，見不見到？紅心淚，而他剛好就在階磚淚的下面，代表什麼知不知道？代表什麼？就是剛好。Thank you. 各位，依家呢度系就嚟朝头早凌晨6点，我为大家介绍个女人，呢个女人叫做 Ace， 见唔见到？神七咁早拍段咁嘅片俾你，一定系劲嘅魔术界先拍俾你哋嘅啦。留心望住，呢个女人有个特殊技能。就是他懂得攞個閪嚟食煙，各位觀眾。